今日入咗呢個 GU 同埋 Undercover 嘅第二彈啊！今日4月18號第二彈首日開賣啦。頭先有呢個大袋，我之前一見到呢個袋呢，我覺得已經好靚㗎啦個 pattern。咁我想講呢，佢個質地呢係真係超好啊！佢199蚊，其實佢呢個價同佢你攞上手嗰個物料呢，你覺得係好值嘅。其實佢係比較硬身挺身嘅質料嚟嘅。咁撇開個腰果花 pattern 唔講啦，咁但係佢呢一啲位呢，呢啲字呢，全部都係刺繡落去嘅，就唔係燙落去嘅，所以係由突出嚟少少。咁我覺得係個手工已經係值回票價咯。我覺得係真係好靚，其實個袋。不過你問我呢，咁其實事實上個袋個 size 係真係大得滯嘅。其實我覺得又真係，如果佢細翻少少，咁可能會仲 good 啲。咁但係我覺得好靚咯個袋，咁有條斜孭，同埋可以上膊孭。咁佢呢度入邊有個袋仔啦，跟住有個白鈕可以白埋咁樣嘅，好靚啊！其實我覺得，不過真係大得滯啦。Anyway，未知道咩場合。你平時出街行時，如果唔係去得遠，好似拎咁大袋，好似有啲誇張，但係幾靚嘅。好，咁除咗呢個袋咧，咁仲買咗另外4個 item 嘅。咁就首先講買咗2件 T 恤啦。Hello， 白色 T， 簡單單，冇睇錯呢兩隻應該係燕字啩。OK 啦，簡單咯，白色 T 99蚊，好冇乜好講。跟住買咗件黑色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呢啲就真係燙落去噶啦。咁但係黑底白字呢啲膽到唔膽啦，又係冇得輸。我覺得佢呢個 pattern 都成件衫個 design 都幾靚啦，其實 OK 嘅。所以平時簡單穿搭，就算喺街度同人撞衫都唔會覺得好突兀，都唔會覺得好肉酸咯。我覺得，所以係呢一件係反而仲靚過白色嗰件。其實我覺得好可惜啦，佢冇出白色白底黑字。咁如果係白底黑字，我諗我會買埋咯。其實跟住咧就講翻同系列，佢腰果花咁就買咗呢條短褲。嗰陣時一留意到佢 GU 同 Undercover 出呢個 collection 咧，我已經有2個 item 係俾我吸引，即係吸引到我啦。咁一就係呢條褲，二就係頭先嗰個袋。咁呢條褲我係必買嘅，其實因為實在太靚，我覺得又係。咁佢個 details 位就呢度有個扣啦。背面咁佢就呢度有個章啦，車上去嘅，跟住有條拉鏈，有個後袋有拉鏈，咁有啲 NS 即係個 Silent Noise 嗰個牌頭啦，今期咁我就覺得好靚。
咁佢碼數係細字加大碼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想條褲着落去有啲闊身嘅感覺嘅，所以其實我有諗過買XL 或者 XXL。咁但係咧，佢門匙咧只係細到 XL 嘅啫，最大。咁但係佢官網即係 online shop 咧就可以去到 XXL。咁但係我想提一提大家，就係佢條褲會長得好誇張咯，其實。咁我唔知個潮流係而家嘅潮流係興啲咩啦。咁但喺我角度，我條短褲咧呢一個長度，我買咗大碼咧，咁就啱啱好。因為加大碼同大碼我都有試嘅。咁我最後揀咗大碼，因為加大碼咧，我覺得真係着落唔好睇咯。雖然會再闊啲，咁但係佢個長度咧就會再長啲咯，咁我就覺得我着落去，我覺得唔好睇咯。咁呢一個長度呢個 size 咧就啱啱好啦，我覺得。咁就點襯都唔會大問題啦。即係你上身已經簡單着件 T 恤或者正式嘅夏威夷衫都得，係咯。咁我就覺得呢個 size 就最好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，佢本身條褲個型係比較闊身，係比較大嘅。咁所以可以唔使揀咁大，你自己試下啲 size。佢 even 細碼其實都係比傳統嘅細 size 係 S 係再大啲嘅。咁提一提啦，咁條褲個質地咧其實係比較厚同埋挺身咯，佢個質地係。咁所以你話夏天着咧，就你要自己衡量啦。咁我用個喺我嚟講，我實際啲嘅例子啦，我用個溫度去做一個衡量啦。我覺得呢條褲個質地咧係適合22至26度着出街啦。你話如果夏天好似舊年咁30幾度嘅咧，我就唔會着咯，因為會比較厚，係真係會有比較熱嘅。咁當然啦，係我自己個體質，我係成日我比較怕熱嘅啫，係啦。咁有啲人係 OK 嘅，咁同埋我夏天係真係只會着短褲嗰啲人嚟嘅咯。我係接受唔到，或者我覺得夏天30幾度，點解啲人仲會着長褲嘅咧？我真係頂唔到咯。但係就係梗會有啲人係咁嘅衣着穿搭噶嘛，但係我就唔得咯。咁所以喺我嘅用個溫度嘅指數嚟講咧，我諗26度以下咧，我着出街呢條褲就冇問題啦。咁但係26度以上嗰個溫度咧，我覺得佢個質地係會比較厚咯，就係咁啦。好靚。咁咧，我就買埋佢嗰件夏威夷衫嘅。其實咧，我就唔知我會着佢出街嘅次數會幾多，但係因為我覺得佢係真係實在太靚啦，實在係。咁但係就呢一件衫反而如果出街撞衫就可能會尷尬少少咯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要衡量下幾時會着佢出街。咁咧，但係呢件衫咧，我咧就真係買咗加大碼啦，因為我想佢闊身啲。我自己覺得我嘅配襯係會靚啲咯。咁我有試大碼同加大碼咯。咁大碼都 OK 嘅其實。咁但係我就想佢再闊身啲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加大碼啦。咁呢件衫特色之處就係佢胸口呢度個袋就用咗拉鏈啦，同埋有少少特別之處。之前上網睇相都可能睇唔到佢，就係唔知
懶特別咁樣咧，佢隻袖呢個位咧，佢做咗一層咁嘅摺喺度噶，一路到後邊都有噶。其實對件衫嘅外形咧，就其實睇唔出嘅，你着咗上身咁，但係實在佢就係有多咗個咁嘅摺位咯，唔知做乜嘅，咁係佢嘅一個 style 咯。係啊，你話係咪靚咗，或者有冇影響到佢肉酸咗咧？就冇嘅。咁咧呢件衫嘅質地咧，就反而就冇頭先嗰條褲咁厚嘅，就比較薄少少。咁但係你話如果30幾度着出街咧，應該我都頂唔順噶啦，應該都係會比較熱嘅一種嚟嘅。咁但係佢事實上係薄過頭先條褲咯。呢個用溫度做指標咧，咁我會覺得係22度啦，20度可能涼嗰啲啦，22至28度啦，我諗披喺出面唔扣褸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我覺得都。條褲個 size 就要小心啲咯，但係件衫呢啲 size 就我諗大家易啲掌握咯，即係想闊身啱身嚟講去揀 size 嘅時候，咁我因為本身就係一心係想 over size 係大啲闊啲，一嚟冇咁熱啦嚇，二嚟就我覺得喺我嘅穿搭度，我覺得會易啲襯會靚啲咯。不過大家唔使擔心，我係唔會成套咁樣着出街嘅，我只會係揀一個 item， 即係我着呢件衫就唔會着呢條褲，着呢條褲我就唔會孭嗰個，就唔會孭呢個袋嘅，就係咁啦。會唔會有人真係着住件衫，着埋條褲，再孭埋呢個袋出街呢？ No comment 啦，我唔會咯，但係。咁我就想補充多少少題外話啦。有冇見到我張床嗰個床鋪其實都係腰果花？我唔知其實腰果花仲興唔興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 pattern 係好靚咯。咁同埋出咗咁多年，都仲有其他咁多大嘅牌子繼續出。我諗，總之我自己中意啦。咁我有幾誇張咧？都唔係誇張嘅，咁我之前有啲片都拍過啦。我之前買咗呢個 North Face 嘅腰果花背囊啦，腰果花晒冷啊！仲有件 North Face 嘅腰果花風褸啦。有件飄馬嘅腰果花 T 恤啦，冇錯啊，係飄馬噶，有炮噶。嗰陣時佢出嗰陣時，好似出咗2隻色嘅，另外一隻係黃色定綠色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好幾年前啦。但我覺得好靚咯，好特別咯，我覺得即係。腰果花之餘，仲要係飄馬出嘅，咁佢啲 pattern 都幾靚咯，我覺得。最後一樣，啱新買咗幾日嘅啫，都係 Uniqlo 買嘅米奇老鼠腰果褲。腰果花，但係有米奇老鼠，有米奇老鼠個頭，米奇老鼠個影，米奇老鼠。米奇老鼠，咁佢 Uniqlo 都係啱出嘅啫。咁佢出咗2隻色，有深藍色同呢個淺藍色咯。咁我買咗淺藍色。咁因為我已經預計咗有 GU Undercover 呢條深藍色嘅啦嘛，咁我就買呢條淺藍色咯。我 OK 嘅，我襯到嘅。
希望唔會俾人笑啦，但我覺得都幾靚，其實就係咁。唔記得補充翻少少嘢。Uniqlo 呢條褲咧，佢個質地係比較薄啲嘅，呢個好明顯係厚過佢1倍到啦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夏天着我覺得都 OK 嘅。呢個咧就真係起碼有啲秋涼先着就會舒服啲咯，因為佢真係比較厚身。就係咁，就係咁。